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阿愁。到咗呢個時間8點幾啦，今日係幾號啊？15號8點幾。咁啊，你做緊乜嘢啊？你聽緊我呢個電台呢個節目咧，之前係做緊乜嘢啊？咁啊，時間都唔重要啦。我而家就諗住同你講幾個笑話。咁啊，笑話係我都係睇啲公仔啊，嗰啲漫畫啊咁樣走出嚟嘅。咁啊，希望你哋聽完我講之後，跟住又睇下個畫面嗰陣，可能會覺得好笑啦，或者我覺得好笑更加好啦。喂，第一個係咁樣嘅。咁啊，從前咧就有個小偷就俾個警察捉咗，跟住一個警察就問佢：點解你做咩要做小偷啊？冇乜點解㗎，因為我係研究所嘅。跟住咁啊，阿 Sir 就奇怪：喂，你研究所畢業仲要做小偷？個小偷就話：喂，我研究咁耐，就係要點樣去研究偷嘢啊嘛！我研究個鎖噶，係咪？即係例如嗰時有道咩魔術大道啊，係咪成日解鎖嗰啲人咧，即係好快可以解到個鎖人，跟住最後都係話懷疑嗰啲人可以解鎖。即係既然有呢個能力解到鎖，咁你係咪好應該去偷嘢咧？就算你唔偷嘢都好，你都要不斷去揾啲鎖去解開佢，先至可以即係更進一步啊嘛，幾好笑啊！咁啊，而家呢個第二個啦，哇，呢個 OK 啊！我頭先睇咗都笑咗一下。呢個都係台灣啊！琴晚咧就去藥房咧，就諗住買感冒藥，後面咧就有個靚妹咧就走埋同個叔叔講：請問咧有冇生命探測器啊？跟住咧，咁啊，我聽到啦，跟住嗰個藥劑師嗰人又聽到咩嚟噶？我哋呢啲應該冇得賣噶。跟住咧就，哎呀，驗孕棒啊！即係我哋而家成日將啲文字抽象化啊嘛，即係你係咩啊？切割員係咪啊？豬肉切割員係咩啊？我都唔知啊，即係諗下啲奇怪嘢答案啦。我哋咩豬肉切割員啊？開車通勤咩？道路上通勤員啊，總之你俾個好啲嘅名佢啊。好似我嗰日講咧，而家酒樓係冇嗰啲侍應噶，全部都係部長噶啦，全部都係部長啊、經理啊、經理或者副經理級以上噶啦。咁就算賣唔到咩，都俾個 title 佢啊嘛，係咪？話呢個可以啊。喂，呢個第三個係咁樣嘅。阿媽，我今朝起身咧好唔舒服，好想嘔啊！我話咗俾你好多次聽啦，你唔好照鏡啊嘛，你照鏡嚇親自己噶啦。喂，我媽咧就從前成日讚我靚仔嘅，咁結果咧我真係覺得自己靚仔，所以咧即係其實呢個故事都好簡單啫。我啱啱分享我講我媽讚我靚仔嘅故事，即係只要你多啲讚美你身邊嘅人，就算佢幾咁衰、幾咁樣衰、幾咁普通，你都讚佢，咁佢就慢慢就會改善咗，就係一個你讚嗰個模式噶啦。你可以試驗下，即係例如大家唔好咁偏激啊。例如你平時老豆煮嘢真係好難食，我屋企煮嘢啲人好難食嘅，或者你任何人啦吓，你不斷讚佢，就算佢真係煮得好難食都好，就算佢鹹咗啲，咁咪等佢自己試下，同埋真係鹹咗，即係你鹹咗啲咪唔好靠你把口講咯，等佢試下啊，都好好食，都好好食，都好好食，咁睇下可唔可以嗰個結果會好啲咧？我哋拭目以待。但係首先就係多啲讚美你身邊嘅人，咁啊呢個世界就會變得美好噶啦。大家好，我係阿愁，今日咧我就教你點樣月入100萬。不過咧我就同一個 friend 傾偈，我就同佢講，我問佢啦，究竟點樣可以月入100萬咧？真係唔犯法嘅咧，我做乜嘢都可以嘅。跟住我 friend 就同我講，其實好簡單，你喺銀行裏邊存6000萬，一年嘅利息咪差唔多100萬啦。咁唔知有冇計錯數啦吓？跟住我就話，我有6000萬，我使你搞？喂，但係其實我有，跟住我 friend 同我講，其實佢有方法可以賺到6000萬嘅，佢有方法。跟住我又問翻佢，究竟點樣做？你銀行存40個億，其實呢個係一個好笑嘅古仔嚟嘅。我唔知我講得好唔好笑，我覺得唔係好笑，可能要睇埋文字先就好笑啲。
但係如果你講真咧，你問我一年點樣可以賺100萬咧，我覺得就唔係話好難嘅，即係呢個係一個你嘅心態問題啦，即係或者你嗰個 working hour 問題啦。我今日第二段咧就想分享就係即係上網啦，又係睇到啦，見到咁點解個25歲男子，內地25歲男子就宿舍度昏迷搶救不治。平均一日就做13小時，即係加班過勞自寫啦。香港我哋工時好長咧，其實都已經世人都知㗎啦。咁但係我哋可唔可以一齊討論下呢件事？究竟乜要叫工時長咧？即係大家都識用智能手機嘅年代，識用 AI 呢個年代，咁究竟你一日要做幾多日嘢咧？即係你有做幾多嘢話俾佢聽？如果你一日真係忙到死嘅，你可以下邊留言話俾佢聽。咁但係我哋而家現代人咧就應該就好忙嘅。如果你好忙嘅人咧，就基本上第一你聽唔到我呢個廣播啦。第二咧就即係你真係已經好賺錢嘅，因為我哋最寶貴就係我哋時間，即係我哋有時間咁個時間就係攞去揾錢。你忙到連你自己時間控制唔住嘅話，咁一定係非常之有錢。咁如果你係呢個一年有40億喺銀行嘅人，又或者你一年賺6000萬嘅人，咁你就話俾佢聽啦。多謝你。